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仲有一個靚嘢嘅喎，你哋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呢一個嘢？有。嗱，呢個一頁已經講咗啦，自然少添加嘅國家，佢係唔添加呢啲唔好嘅嘢嘅，因為呢，佢控產品係控得非常之好嘅。啊，呢個東西呢，佢就嚟冇啦，你哋自己慢慢拍佢。呢一個素環霜呢，係我之前一直推嘅，你睇清楚。你睇清楚啊！我之前呢，我就噴咗呢個沉香精油啦。我係嗱，你睇清楚我對面嚇。我啱啱呢，我係搽咗呢個麥國流恩嘅，你睇清楚。然之後我搽少少上去，我俾你睇睇啦。我呢個素環霜啦，如果你想靚嘅嚇，如果你中意化妝嘅，我哋呢個唔使話點樣搽粉底嘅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好嘅，雲姨，你睇清楚啊！我搽咗個素環霜之後，我搽咗嗰個面霜之後，我即刻打粉，我即刻打一半俾你睇睇，靚唔靚啊啦？我冇呃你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唔識得化妝嘅，但係呢，我可以打到我自己自然裸妝嘅狀態。嗱，你自己睇睇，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睇唔睇得到？你哋自己對比下，靚唔靚？靚唔靚？有冇人買過？嗱，你可以睇得出㗎啦，睇唔睇得出啊？睇到，佢唔會假白噶，你而家成條線唔會假白噶，好靚噶，我攞一瓶俾你試用，唔係俾你試用噶啦，我俾你試用7日，你唔啱嘅退翻嚟，好唔好？嗯，好嘅。我之前係賣幾錢㗎？99蚊2瓶係咪？係。係咪？係。我今日送多一瓶俾你，夠大方啦啩？其實唔係送嘅，之前都有過呢個活動嘅。人哋裏邊係1瓶啊，人哋裏邊1瓶，你已經係送1瓶，已經變咗2瓶啦。啊。咁冇辦法。人哋裏邊係1瓶啊，你自己睇清楚，你唔好亂咁嚟，好唔好？你最近咩問題？你最近咩問題啊？冇咩心情啊，買啦，買得幾日得幾日啦。我就嚟學阿老姜話你噶啦。買啦。買，有幾多個人要啊？快啲覆我啊，清埋佢啦。快啲打個1啦。你1瓶送1瓶已經好啦，大佬。送多1瓶啊！你仲要3瓶？30零蚊1瓶抵到你爛啦！俾瓶你老母，俾瓶你阿妹係咪？唔好叫我頓拉啊！唔好叫我今日冇咩心情啊！嚟上30份啦，一樣好唔好？抵啦啩！你走去求其買一支你都唔治啦嚇！嗱，俾你試下，俾你睇睇啊嗱！我呢度冇搽精華液嘅，都咁抵啊嗱！嗱，自己對比下隻手，好唔好？你最近個腦好似有啲問題咁喎。上啦，屌屎忽！嚟準備1、2、3上30份，你俾我睇睇先。3瓶都好好用啊，米粉話有冇人用過好用嘅？而且呢個好水潤㗎，你搽上去同我哋普通嗰啲素顏霜係唔一樣，你搽上去嗰啲係乾爭爭，會卡住你啲皮膚紋路啊！你呢個就可以睇得出，你捽開嗰就已經係好潤，好容易推開嘅，睇得到啊！就好似我哋搽面霜咁，但係佢比我哋嘅面霜會更加養我哋。30份嘅咋，閪佬。唔好多啊！佢呢個連人媽媽都可以用㗎，佢呢個連人媽媽都可以用㗎，跟住哺乳期亦都可以用，所以嗱，心存思念話，我之前都係買3瓶嘅，送1瓶俾我嫂，1瓶俾我細妹，買啦，香港人都好買嘅。如果用我呢個媲美咧，你有冇用過 CBP？ 阿一葉姐，你應該聽過 CBP 啦吧？有冇人聽過啊？嗱，我俾你睇下我嘅 CBP 啊，好冇 ？CBP 300幾蚊一支，係呢一支咧係國際大品牌嚟㗎啦，唔使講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用我個 CBP 咧，我呢一支咧，我係媲美得到我呢個 CBP 喎，喺出邊嗰個粉紅色個袋嚟嘅，完全係媲美得到嘅喎。同埋咧，你攞晒嗰個袋入嚟啊！同埋咧嗰個乜嘢我都有試過嘅，我係試俾你睇睇嘅。係啊，300幾定我忘記咗幾多錢啊？冇啊！呢一個咧係適合我哋日常化妝㗎，我哋日常化妝㗎。我冇呃你嗱，我俾你哋試睇睇我呢個 CBP 嗱，同埋呢一支嘢咧我都有㗎啦。但係咧我而家我都冇用嘅呢一支嘢嗱，呢個 CBP 你睇睇嗱，我俾你睇睇我 CBP 㗎啦。你覺得邊度自然咧？嗱，你自己覺得啊嗱，你自己睇睇啊。你自己瞄瞄啊！你自己感受一下啦。你而家新茶嗰邊好似有笪嘢喺度喎。嗱，新茶嗰
好似未捉得開啊！你係咪未捉得開？塗咗要定妝嗎？你想定你就要定妝㗎。可以，如果有定妝噴霧，你可以自己定妝嘅。呢個係你有定妝噴霧嘅，你自己可以定妝啊！剩翻15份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其實佢都有少少防寒嘅嗰啲防水防汗嗰啲㗎啦，你可以噴一噴落去，跟住你可以睇得到佢係唔會甩㗎。你就要捽一捽佢都唔會點樣甩㗎，所以你就算平時流汗或者有水都係唔使擔心。唔係呢個牌子啊，佢叫做 CBP 啊，佢 CBP 啊。剩翻14份啊！呢個素顏霜剩翻14份啊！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你靚女嘅，你想扮靚嘅，你50、60歲嘅，冇錯，係啊！你想50、60歲嘅，你想靚嘅，就算你50、60歲都好，你搽咗你都會好好睇嘅咧。我冇乜呃你啊，真係冇咩呃你噶啦，好靚嘅咧，真係好呃你嘅，冇呃你嚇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仲有冇？